呢個梧桐樹啊，橫琴嘅地標。食過有啊？食過，冇唔得。梧桐樹啊，成棵樹啊係。係啊，隔離一行就係啊，係啊。夜晚着晒燈嘅。哇！呢排好靚好靚喎呢度。好多人住嘅。有幾靚呢啲先啊？呢啲新嘅新起嘅，比起好添啊呢個。我真係唔差過深圳喎，真係。差過。金融嗰啲好得。都唔使我溝。係啊。我為咗我去買啲餸，好，到時打你下，驚你唔食。咁我哋揸埋車咯你跟我車尾，喎，係咯，跟你車尾。呢度一陣喺萬發商場，一陣喺呢度食飯啦，你哋。好啊。嗱呢個咧就橫琴差唔多最好嘅館咯，橫琴晒嘅呢個，好高級嘅，好靚嘅嚇。4個。謝謝。食開啊，好多啲。嗯哼。啲人玩細咗嘛？廚房細，廚房覺得細啲。都 OK 喎。OK 啦，喺香港嚟講係夠。哇！好靚嘅公園喎。咁你呢邊咁係大好多㗎啦。呢個梳化咧，原來好靚嘢嚟嘅呢嘢，最初都唔知。呢你講呢隻唔係呢隻呢隻按摩椅，係啊，按摩椅啊，係啊。無人駕駛自動清潔車啊！幫佢帶我哋攞啊！佢隻大佬好難揾㗎，大佬，你揾停車場，佢喺停車場度買喎。而家未夠11點啊！哇，咁嘅溫度今日又咁正，係咯，我唔凍㗎我。你知我哋習慣北美洲咧，我老婆要着衫咧，我唔使啊我。即係嗰度睇小紅書話呢一間咧，好多人。咩叫蛙小盒？青蛙食嘅。我知，但係我以前細個都食嘅，老媽子煮啊嘛。喂，係因為而家未夠12點啦，因為咩咁少人嘅？即係應該12點會多翻啲人㗎係嘛？係咩？我對蠔冇乜興趣嘅啫。我呢個食係好啦。佢哋嗰邊咧，我哋屋企打邊爐咧。哇！成扎人喺度不停喺度，我話我一隻啦，唉算啦，同你哋 hea 下咁咯。喂，嗱 hea 應該問下我哋下晝個點樣嘅咧就知啦。唔係個個都入得㗎，你嘅思華。要登記。要登記，但係人唔使登記。人唔使。走右車線進入隧道。係識別區嚟㗎佢。請注意，隧道入邊有岔路。我試過俾人哋又要拎去驗車啊，又要去查車啊，我試過一次。咁出事。佢原因佢就係唔想所有車可以駛得過去。即係意思。因為驚你唔知有可能有啲貨啊、啲稅問題。哦。我估㗎。即係你唔講一個地區仲可以分2節。係啊，呢邊好嘢。啊去中山啊！中山好快。
係咪叫慢車啊？即係有唔同。呢個動車嚟嘅。哦，動車。牌就等於電車，係啊，嗰個藍色牌就電油車。綠色就電車。啊嗱，呢綠色噶嘛，個泊車牌係咪啊？呢啲係電車。藍藍色嗰啲車咧，藍色牌嗰啲就係電油車。嗱，右手邊我哋電油車嚟嘅。我識講啊，你講俾我聽，我識講。